好，25年4月18復活節假第一日，同上年一樣，又係復活節，報咗涌之苑去南遊過一晚。不過今日落大雨喎，等上船嘅時候，等緊阿聰哥同 Kiki 嚟。同上次一樣啊，就係輕便為主，每樣嘢都唔特別帶太多，就係咁多。好，希望有好收穫。爸爸條開齋魚細得可憐，竿頭震下震下，俾大家睇下幾可憐呢條。好醜醜叫做班啦。唉，好好醜醜叫做班。你個開齋魚嗱，白尾芝麻，俾翻你。好，做唔做你咧？慢慢越嚟越大㗎。隔離師兄中魚，船尾終於有戰績啦，船竿。都識得還下拖嘅，見影班仔，撞爆石，班仔，班啦班啦班啦！哇！班仔，唔使咯，靚爆 size， 白尾芝麻，好嘢！爸爸中魚，拍緊邊啊？拍緊啦，拍緊啦！拍住你珠江。希望呢條 OK 啦，頭先佢做嗰條石狗公 size 嘅。攞個藍機先。我哋上咗條珠江攞嚟。班仔啊！班仔嚟嘅，班仔嚟嘅，細級嘅班仔。1斤內啊，應該唔大。不過係有魚啊，啲魚上嚟啲係。係真嘅啲魚，係有魚嘅。你哋唔啲窿窿夾啊？前啲啊？唔係，如果有個方法都可以唔使除嘅。好似我喎，我綁布繩嘅，布繩綁喺第3隻街度，第3隻街嗰個位個布繩綁住，佢唔會彈。你洗嗰陣時就唔使收得佢，就可以洗。用嗰陣時1蚊就唔使下夾到窿。而家我見嗰啲咁布繩綁住嘅。我哋齋夾啫，都係冇錯。係。你綁？我驚夾出啲光。哦。我驚夾，因為我夾大有彈弓㗎嘛。我驚夾，同埋有時中啲大條魚，彈成個都飛咗。飛咗出嚟。我哋綁住一定唔會彈走㗎，布繩又唔會摔唔光。10幾。如果你想轉嘅轉頭，可以同你轉，我仲有好多窿咯。好正啊！今日啲魚食得。啱佢高子哥得啦，夠，唔好佢收翻起個腦。哇，細喎！得咗咯。好靚開齋魚。好，開晒。個魷魚片啊！魷魚片啊，係啊。白尾芝麻，唔該晒聰哥。擺低個籠。好，我幫你手先嗰個索埋嚟。養下。佢係辦。學生個人幫嘅仲係。好，唔該晒。佢哋食得係頭先你見到，大家都見到係唔明顯嘅，一樣嘢係啊，好古惑係佢好古惑。係啊，好正啊，食得。哇！唔該晒聰哥。
正嗰啲正係一流啦，誒就係求其前一條出嚟得㗎。好嘢。我接咗你。疑似開齋啦我。等我嚟啊！等我嚟。好。咩嚟嘅咧？咩嚟嘅咧？乜嘢嚟嘅咧？紅油魷魚片，魷魚片，手指尾生先。上咗嚟先啦，上年就係上到20米斷，咬甩咗個鈎，我條片成日喺度睇住，慢係啦70米，我都唔敢最快啦，所以收翻慢啲今次。係啊，只可以等佢喺個海啲水缸入邊咧。咁細隻，一開2度啦，打洞咁樣剪。魷魚，一半魷魚。有一定冇。3日，啱啱3日。我係3日。12號，上年就係輸咗口12號 ，exactly 係咁樣。今次報唔報到仇咧？你上年就堅嗰度啊？上年唔係，係就係你船，就係呢個。你喺嗰度之後，佢轉好似落咗堅嗰度喎，係嘛？唔係，直情係呢個位，唔係我老豆釣呢個位，我喺嗰個位。唔係舊年有冇落過堅嗰度啊？都有。舊年有落過，之後係第二船，上年就去堅哥啦。上年就係喺度上到20米就，哎呦，跟住就冇咗啦。 40幾。哇！等佢喺水嗰度咧養下，即係佢養啊。勾住一邊個盡頭嗰邊咯，等佢漂啲。哇！好似堅喎，堅喎呢條堅喎。啱唔好搞㗎啦，有佢出得收到得㗎啦，唔好再搞。係啊，有時停下咁樣個射力係啦。呢條應該唔係嗰啲撞爆石我估係。紅油啊！希望紅油啊！嗰啲唔係火槽，好似兇狠過火槽。係冇錯，到底咗嚟。係啊，佢得閒又要卸下力咁樣停下咁樣。嗱，佢又攞翻出去喎。嗱，搏命喎，水面見光又搏命喎。唔係我飲到上爆線喎咁樣，紅油浮到出嚟啦，仲大壓啦，紅油嚟。定係張紅咧？唔，呢個第二。哇！咁嘅磅頂力都要同我抽下，都唔係直上啊！嗱，好似阿純教我哋咁玩咧，頂下咁樣。嗱，700蚊嚟29，佢話係啊，啱啊！唔好死佢，因為甩唔值得死搏㗎呢啲，有得俾佢，佢會攰㗎嘛，佢會攰㗎嘛。29收翻佢，最緊要佢識攰。25號就攰㗎啦，段有喎。24，段有喎，26。27。你唔敢推啊？嚇？你唔敢推大力啲？唔大力啲啦，一陣又斷啦，俾佢喺嗰位徘徊喎。俾佢緩衝啊，好過啦，係咯。喺度玩下。哇，出㗎喎真係，攞唔攞緊啲俾佢好咧？係啊，我都覺得係要攞緊啲啦。慢慢咁大力，有佢。原來呢個動作真係有用㗎。手指力啫，幫一幫佢啫，好油嘅我都。原來呢個動作真係有用㗎，第一次。多能，唔好有。再試試。係就係撐手指嗰下力，因為個 drag 教到啱啱好啊。段有喎真係。
光啊鏡頭，係啊，冇咁急啊，冇咁急啊。高啲望住啲光。月啊，他們月啊，這個月啊。而家凌晨少少會追動啦。見啦，似張紅好似。攞多幾個，收翻個籠先，係跳緊啲。呢個攞個條繩。張紅，華倉嚟，喺華倉喎。但嗰啲。哇！新郵票，哇！慢啲先。佢算聽話啦，佢唔包船底。唔該晒，聰哥，唔該晒。聽話唔係咁樣，上次嗰啲，上次嗰啲屌。新郵票啊！係佢嚟嘅，佢咁好力啦，我同紅友浮咗佢啦。紅友浮咗佢啦。哇！哇！呢條如果同佢鬥力咧，分分鐘甩佢就。食得好入，今個入晒扣，好彩。哇！睇唔到。剪冇所謂嘅，聰哥剪冇所謂，白板冇膠。好得。唔該聰啊，我哋玩下先，影下相。你想，嚟你去揸住啊！第三套影張相先。好，我都影張相先。係啊，你影完跟住我哋慢慢影下相。新郵票啊！好開心啊！大過你塊面啦！哇！哦，黃立倉第一次中，哇！啊，煎倉叫食，好好食啊！好嘢！我呢邊一齊啊！我一整張相。好，嚟你揸住，你揸住，一齊啊！係。嚟。等陣揸實先，俾前少少。1、2、3，影張相。OK。好，唔緊要。我哋自己玩下，影下相先。好，唔該晒。你影完相佢話乜乜。得。好。啊！掂晒有嘅侄仔。好。倉魚喎，倉魚就好食啦。你幫我揸先。食咩啊？魷魚片啊？污糟唔緊要，係啊。魷魚片。半條魷魚。掂晒。點啊？好，喺個頂咁識佢。我試過後邊。中魚加倒繩，常有情況，唔緊要。到咗啦，應該到咗。放多啲啊！好多啲。放多啲。收緊啲。放過嚟，放多啲過嚟，放。阿叔行下得。鬆。邊個幫手鬧？哇！大車粒啊！嗰個撞爆石。哇！巨型撞爆石。石婆啊！係啊，石婆嚟嘅。我話當魚，收到夾埋先。得，石婆喎啲。睇人。嗰啲剪咗個勾先，哇！5斤。有啊，應該。嗱，點解無端聽晒你？好，甩咗，多謝。Thank you。買晒。甩咗啦，你個鈎喺嗰度。有魚嘅。好。係咪海浪嚟㗎？有機會。有機會海浪攞拍。似啊！鐵板。中水。海浪啊！
，feel 到係。海浪啊！海浪啊！海浪。你應該真係俾你剪咗啦，哦，屌！快啲，冇定水，啊，衝晒！唔該晒，小心啊！鬆杯。哎呀，你掛咗條毛巾喺度喎，係。好，翻嚟，你鬆翻先。碌揸住碌，有冇膠棍？等我哋睇。小心啊！唔好埋住啊！哇，大過上年嗰幾條啊！我哋終於啊，終於。